俾個任務大家，一路聽嘅時間，你要一路去諗，你點樣應用喺你嘅生活，點樣應用喺你嘅小組，點樣應用喺你嘅帶領上面。聽唔聽到我頭先問嗰個問題係乜嘢啊？第一係咩啊？第二咧？第三咧？喺你嘅帶領上面，明咩？所以同你隔離嗰個講多次啊！應用喺你嘅生活上面。係啦，嗱，所以咧繼續講落去嘅時候咧，你記得喎，今日嘅重點係乜嘢啊？點樣去應用？係啦，好重要。如果你唔應用嘅話咧，呢篇道咧就只係就好似撒咗落去路邊嘅種子一樣，過一陣有隻雀仔嚟擔走咗，你就忘記咗。係啦，所以好，首先問大家一個問題先，記唔記得心目星期日分享咗咩嘅信息？你睇到啲咩？仲有咧？記得啲咩啊？記唔記得段經文講咩啊？所以話筆記幾咁重要咯。你唔 mark 筆記嘅時候，人哋問你，你咪唔識咯。調翻轉頭，你嘅種咪就係撒咗喺路旁咯。如果你至少你又要想過點去應用嘅時候，記得咗啲乜嘢？講啊！記得聖經入牌係啦，點樣應用啊？點樣應用啊？跟住咧，係咪一直喊自己咧？我雙目。咩啊？冇用咩自己講睇㗎嘛？先，你可以打開我哋眼睛。係啦，有冇試過應用啊？一瞓醒嗰陣時。係啦，嗱，唔緊要嘅，唔係就係俊傑。其實我哋每一個都係，你每一次翻崇拜，你純粹係聽人分享啦，定還是其實你知道？上帝今日要透過呢個講員喺你生命當中講一番説話，而嗰番説話係可以讓你應用喺你生活裏面。嗱，所以聽清楚啦。咁咧，阿心木咧一開始咧就分享月亮，記得賞月啊！佢話點解我哋可以賞月？點解我哋可以讚？哇！今日個月亮好靚啊！知唔知點解啊？因為我哋係我哋睇得到。所以其實原來當我哋睇得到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讚歎，我哋可以賞月啦。但係調翻轉頭，咁盲人點算啊？盲人睇唔睇得到？睇唔到。所以套用翻喺我哋屬靈生命裏面，就係咧，原來當我哋盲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唔係講緊我哋真係乜嘢黑掹掹乜嘢都睇唔到，而係講緊係我哋睇唔睇得到上帝俾我哋嘅人生使命、目標、方向。係啦，所以我哋打開經文啦，馬可福音10章46至52，係啦，幫大家補課。第10章46到52，同朋友一齊睇啊！係啦，10章46節到52節，好。記得啦，今日嘅目的係乜嘢話？將每世嘅應用，只都同你應用晒，冇錯，點樣應用？係。OK， 好，我哋數3聲之後，我哋一齊讀1、2、3。後面我哋嚟過耶穌同門徒並許多人的時候，有一個討飯的瞎子。是洗買的兒子巴提買坐在路旁，他聽見是拿撒勒的耶穌，就喊着說：大衛的子孫耶穌啊，可憐我吧！有許多人責備他，不許他作聲，他卻越發大聲喊着說：大衛的子孫啊，可憐我吧！耶穌就站住說：叫他過來，他們就叫那瞎子
來，他叫你啦。瞎子就丟下衣服，跳起來，走到耶穌那裏。耶穌說：要我為你做什麼？瞎子說：拉波尼，我要能看見。耶穌說：你去吧，你的信救了你。瞎子立刻看見了，就在路上跟隨耶穌。Amen。好，嗱，聽唔聽得見發生緊乜嘢事？講上嚟，發生緊咩事？醫治。一開始咧，冇咁快講個結局出嚟啦，講個開始先啦。開始時，老生個盲人，跟住咧，去揾耶穌。嗰個盲人叫咩名話？巴底買。咁一開始46節講巴底買做緊咩啊？46節嘅時候，佢講巴底買。係啦，嗱，如果嗰個係你嘅聖經，你又有支筆喺隔離咧，你圈住坐在路旁。係啦，坐在路旁。然之後47節嘅時候，佢講咗啲乜嘢啊？佢做咗啲咩啊？聽見。係啦，聽見係拿撒勒嘅耶穌，跟住做咗啲咩啊？佢嗌啦，係啦。大衛嘅子孫耶穌啊，可憐我啊！佢嗌啦，跟住48節做發生咩事啊？但係有人鬧佢，嗌乜鬼啊？收聲啊！你知唔知你好嘈啊？係啦，係啦，我成日都俾人咁話嘅。但係佢卻點樣啊？巴底買點樣啊？係越發越大聲喊着説：大衛啊嘅子孫啊，可憐我啦！係啦，嗱，事情喺呢一度，但係咧，好想大家，我除咗圈頭先坐在路旁之外，圈第二樣嘢，聽見喊着46節嘅，跟住48節越發大聲喊着。嗱，弟兄姊妹，其實咧呢一度咧可以望上嚟啦，圈完之後就係啦。弟兄姊妹，其實呢度講緊啲乜嘢？講緊3個階段，同你講3個階段。第一個呢個階段係講緊喺我哋生命裏面，我哋成長嘅時候，我哋必定會遇見嘅3個階段。第一個階段，坐喺路旁，係啦，坐喺路旁。坐喺路旁即係啲乜嘢咧？《申命記》嗰日有講，係一啲冇異象嘅人。冇異象嘅人會點啊？沒有異象，係啦，民就放肆。放肆即係點樣咧？佢哋聽唔到上帝嘅心聲，佢哋聽唔到上帝嘅旨意，佢哋憑己意自己亂咁做，甚至乎有陣時候佢哋做都唔做，就好似巴底買咁樣做咗啲咩事啊？坐咯，即係嗱，你上咗一下，有班人啊耶穌啊耶穌啊嘅時候咧，有條友就坐喺側邊喺度望咩嚟㗎？我喺度夾啦夾。好多時候咧，我哋生命裏面咧都成日急嘅。就譬如咧，有啲咩時候咧，就係俊傑今次大敬拜喎，算啦，都唔關我事，睇下佢點大咯。但係原來你又發現，咦，佢個大嗰個問題，佢大嘅時候原來咁樣講，好似弟兄姊妹會唔明嘅喎。跟住你又繼續同自己講，算啦，都唔關我事啦，睇下佢點。嗱，跟住就坐咗喺側邊。喺度笑，嗱呢一個咧就係坐在路旁嘅態度，唔單單講緊係我哋當然有一部分係講緊我哋初信嘅時候，我哋唔明白上帝嘅心意啦。同樣講緊當我哋慢慢成長嘅時候，我哋冇咗個異象，我哋喺度等咯，就係齋等咯，齋睇咯，觀望嘅態度，唔關我事啊！發展小在你哋去咯，要牧養你哋去咯，仲有啲乜嘢啊？我哋傳福音啊，你哋傳咯，唔關我事啊！我就係專注我嘅學業得啦。跟住咧，第二個階段係咩啊？聽見就喊着，同佢講聽見就喊着。聽見就喊着。意思係咩？佢聽見啲乜嘢啊？聽見啲乜嘢啊？聽到耶穌。係啦，佢聽到耶穌。咦？佢開始聽到一啲嘢咯喎，跟住佢做啲咩？佢就嗌啦，佢嘗試去做一啲嘢啦。其實咧呢個時候咧，就好似我哋啱啱最初，我哋乜嘢都唔識啦，乜嘢都睇唔見嘅時候，我哋就開始慢慢進入第二個階段，我哋就去試啦。我哋嘗試去做一啲嘅嘢。聽講祈禱會好似唔錯嘅喎，我哋就跟下我嘅領袖翻嚟祈禱會啦。聽
聽説 Encounter Weekend 可以經歷神嘅喎，我哋就嘗試下去 Encounter Weekend 經歷神啦。又或者，咦？聽講原來我哋每一個都可以嘗試去做領袖嘅喎，原來上帝使用我哋每一個嘅喎，咁我哋嘗試下挑戰我自己去回應啦。我哋嘗試去傳福音，好多時候我哋聽完我哋去試，呢個就係第二個階段啦。但係當我哋進入第三個階段咧，好多時候就係我哋萬劫不復嘅嗰個位置，然之後我哋翻返去第一個階段，發生咩事啊？48節。48節講咩啊？係好多時候咧，原來咧，當我哋咧慢慢去服侍嘅時候咧，原來我哋係會遇到挫折，我哋係會遇到唔如意嘅事，我哋係會遇到灰心。可能你以前帶一個組員，你花盡2萬般嘅心血心機去牧養佢、餵養佢，但最後佢離開你，佢唔再返教會。但弟兄姊妹記得，佢唔係離開我哋，而係佢唔想再同神有關係。事實上，呢啲事會令我哋灰心，會令我哋卻步。但弟兄姊妹，你睇唔睇得到巴底買佢嘅態度？佢做咗啲乜嘢？越發大聲喊着説：我好欣賞俊傑，佢喺佢跆拳道嗰度俾人笑佢你到而家都仲未黑帶啊？係啊，但佢仍然選擇堅持喺度夢想以上。我好欣賞俊傑同阿賢，佢喺學校裏邊開始去專登 book 間房，跟住去祈禱。點會唔知啊？係啊，俾啲掌聲佢哋。跟住佢見得到佢哋嘅立志。當你立志決心跟隨上帝嘅時候，嗰啲聲音、嗰啲灰心、嗰啲失望，其他人點樣講已經唔係最重要。重點係我哋捉唔捉得緊上帝點樣睇我哋。之後耶穌點樣回應佢啊？51節嗰度，耶穌點講啊？係啦，跟住52節咧，係啊，跟住嗰個盲嘅點樣啊？即刻見翻嘢，跟住咧 ，Amen， 係啊。你見唔見得到？其實好講緊係一個主動。弟兄姊妹聽唔聽得到？望出嚟，見唔見到？係主動，同你講主動。Amen， 係巴底買主動跟隨耶穌。耶穌有冇問佢？我求你啊，你嚟跟隨我，你願唔願意跟隨我啊？佢有冇咁做啊？冇。佢係點做？主動。耶穌甚至乎問都冇問過佢，就係同佢講：你嘅信教咗你啦。跟住之後，佢就點樣？好啦，我跟隨你啦。弟兄姊妹，你有冇呢個決心去跟隨耶穌？從來唔係人哋睇到我哋嘅，從來唔係人哋睇唔睇到我哋先選擇去跟隨，而係我哋本身當上帝話我哋係被佢揀選嘅時候，我哋都相信我哋喺我哋嘅位置裏面都能夠為佢發光發亮，明唔明？所以咧，我哋要主動被神使用。所以同你講，我哋要主動被神使用。記唔記得今日嘅重點係乜嘢啊？係啦，應用。所以問題係你願唔願意主動去回應上帝被神使用？即係換一個角度，翻去你哋嘅日常生活當中，當上帝話佢要使用我哋去Go and make disciple， 即係個中文係 Go and 係啦，去使萬民作我哋嘅門徒，呢個係我哋嘅大使命，係咩 ？Suppose 就好似嘉宇問喺 Encounter Weekend 問我哋嘅時候，傳福音係咪我哋嘅基督徒嘅責任 ？Emily 點講啊？係咯，唔係應該嘅咩？係咯，係咪應該㗎？係咪應該㗎？係咯，係咯，係咯。
要學啦，係啦，俾啲掌聲啊！佢哋呢個好大嘅信心，係啊。我哋喺翻到我哋學校，既然我哋知道嘅時候，你係咪仲係等啊？譬如話阿賢同俊傑，係咪俊傑仍然喺度等？阿賢出手咪出手咯，等阿賢啦，睇阿賢點咯。跟住阿爺話：睇俊傑點咯，俊傑出手咪出手咯。係咯，你係等，繼續好似第一個階段，我等，係啦，定還是係你去嘗試？你去主動去出擊，你去回應，無論可能幾多個反對，幾多個拒絕，幾多個灰心，你仍然選擇回應回應上帝。我好深印象有一句歌詞啊，當你找到我嘅時候，你記得佢個 pre-chorus 佢講：夜在黑，心在疲乏，夜在黑，心在疲憊，我仰望你至聖容美。我已決定永不後退。弟兄姊妹，你知唔知呢句歌詞嘅嗰個作者點解最初會咁樣作呢句歌詞？有冇聽過呢個故事？話說咧，嗰個牧師咧，郭牧師係姓郭嘅，郭培理個郭，不過唔係郭培理牧師，我唔記得咗佢全名，總之係郭牧師。話說咧，牧師咧，佢咧臨上台講道前10分鐘，嗱你想象一下，你哋在座而家每一個係牧師，臨講道前10分鐘啊！係啦，本身你個語心要預備好，分享神嘅信息，要鼓勵弟兄姊妹信靠神，係咩？係啦，然後你突然間收到個消息，你媽媽過咗身，係啦，去咗10分鐘，敬拜結束，佢要上台分享啦，你會點做？你會點做？你會點做？你真係咁輕鬆？如果你真係經歷過生與死，你就會明白，做任何決定好困難喺個 moment。跟住咧，佢就做咗一個祈禱，夜在黑，心在疲乏，我仍然選擇去仰望你。我決心跟隨你。呢句歌詞就係佢嘅禱文。弟兄姊妹，你有冇呢個決心去跟隨上帝？無論面對咩環境，無論面對其他人幾多嘅説話，甚至乎其他人唔相信你啦，你願唔願意仍然選擇去回應上帝？翻返去嘅問題就係、你願唔願意被神使用，主動被神使用。呢、個主動唔係講緊你諗你祈禱，而你實際去做出嚟。你喺你嘅學校嘗試揾一個人啦，你唔使多，你為佢祈禱啊，你為佢傳福音啊，你去嘗試邀請佢翻教會啊。佢拒絕你咩？頭先講嘛，拒絕你，跟住點啊？我仍然選擇被神使用，繼續邀請咯。我同大家分享啦，知唔知邊個 AJ 啊？我知。係啦，其實咧，佢最初翻嚟咧，係因為佢見到樓下有教會，咁佢就自己行咗入嚟。跟住咧，其實咧，佢跟住之後間唔中都有翻下嚟教會，但係其實咧，佢一直都冇決志。佢大約翻咗嚟，我諗佢大約翻咗嚟，但係呢一年嘅時間咧。我哋繼續去陪佢，我哋繼續為佢祈禱，我哋每一次小組活動，我哋邀請佢，我哋讓佢繼續為佢祈禱，讓佢經歷神，慢慢佢個心慢慢開放。喺1年之後，佢終於信咗耶穌。但係弟兄姊妹，重點係你願唔願意，就讓你願唔願意選擇繼續堅持相信神，同神去工作。係啊，可能有一個 friend， 你嗌一次佢拒絕你，嗌第二次佢拒絕佢，同佢好似 Howie 咁樣，佢最初被陳家耀邀請嘅時候，佢都係覺得陳家耀好煩，唔想理佢。但係你望下，今日 Howie 就喺度，所以俾掌聲上帝。我想大家打開約翰福音12章24同埋25節。
12章，約翰福音12章24同埋25節。得嘅弟兄姊妹，好想我哋一齊大聲去朗讀出嚟，1、2、3。我實在地告訴你們，一粒麥子不落在地裏死了，仍舊是一粒；若是死了，就結出許多子粒來。愛惜自己生命的，就失去生命；在這世上恨惡自己生命的，就要保守生命到永生。Amen。弟兄姊妹，你聽唔聽得明白？佢講一粒麥子不落在地裏死了，仍舊是一粒，係講緊我哋嘅生命。我哋願唔願意為着上帝緣故，我哋死去我哋以前過往嘅舒適嗰種安全感，我哋願意放低。但係當我哋死咗嘅時候，會發生咩事啊？結出許多子粒嚟，係啊，就 boom。呢個唔錯，呢個聲下 boom 係啦。25節嗰個講咩啊？愛惜自己生命嘅就失喪生命。呢個生命唔單單係講緊你愛惜自己條命，你就冇咗自己條命。佢係講緊更加可以係咁去解釋，就係當你愛惜自己生命嘅時候，嗰啲上帝交託喺你生命裏面嘅嗰啲嘅生命就喪失咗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好多時候我哋淨係問一個問題：你願意為上帝死幾多？你願意為上帝死幾多？唯有當我哋願意被聖靈使用嘅時候咧，我哋先知道我哋可以為上帝做到幾多。有興趣可以睇呢本書，我係咪魏策星啊？魏托星，我真係唔係好識讀嗰個字，係啦，魏托星佢寫咗一本書，個名係《人嘅破碎，靈的出來》。個托就係木字邊，跟住斥責個斥字，係啊，人嘅破碎靈嘅出嚟。弟兄姊妹可以望出嚟得㗎，完再講望出嚟，係啦。你願意破碎你生命幾多，被神使用幾多嘅時候，上帝就要為你結出幾多子粒。所以咧，所以同樣。嗱，換一個角度，點樣應用喺我哋生命裏面？就好似 Pastor Sam 咁樣，你聽過 Pastor Sam 最初佢星期日講噶嘛？佢話佢最初佢聽到上帝嘅呼召，要佢建立教會嘅時候，你記唔記得佢講過啲乜嘢？佢嚇呆咗，點解？因為佢唔想好似 Sam 叔咁樣，因為籌款搞到滿頭白髮，佢好驚，佢唔想經歷，結果佢最後點樣去選擇？佢願意回應，跟住之後，佢有冇經歷籌款啊？有，但係上帝祝福供應。你望下你隔離嗰個，若果冇心魔，今日冇我哋呢個喺度。你明唔明白？當我哋破碎，我哋願意面對嗰個破碎，唔係講緊真係打爛我哋自己啊！而係講緊我哋面對我哋生命嘅軟弱，我哋面對我哋生命嘅恐懼，我哋願意突破，並且相信上帝喺我哋生命裏面先至係嗰個王。呢個係講緊嗰個破碎，明唔明啊？破碎，同你講，我哋要破碎。同樣，如果 Daniel 唔係咁樣放低佢個優質嘅人。優質嘅工作，從一個 full time 轉做 part time，開始進入一個教會嘅培訓同工。弟兄姊妹，你望下彼此，會有我哋出現。所以我俾啲掌聲兩位領袖，我相信大家掌聲唔係弟兄姊妹明唔明白？如果我哋願意破碎上帝，我哋願意破碎我哋自己生命嘅時候，上帝就會大大使用我哋每一個。問題係你願意主動回應上帝嗎？你願意被神去大大使用嗎？你願意被神使用幾多？可能你就係同上帝講：哎呀，上帝啊，
我就係願意俾我得閒嘅時間你咯，我得閒先服侍你咯。咁你擺出咁多，咁你咪收咁多咯。係啦，好似我琴日嗰段重複一句説話，忠心咩啊？係啊，眾善因得善果，眾善因得善果，即係你俾幾多，你咪得幾多，係啦，哈利路亞。係啊，調翻轉頭，若果你想再俾多啲嘅時候，上帝咪再俾多啲你咯。你願意？我讀中學嘅時候咧，我都有服侍。我考我嘅 A level 嘅時候，我都有服侍。我考我嘅 A level 嘅時候，我都有服侍。但係我做緊咩服侍？我去排話劇。每一日補完課之後，我就同譚海蓉同埋幾個弟兄姊妹喺法院嗰度排話劇，排到11點幾先翻屋企做功課。運輸，第二日翻學繼續。弟兄姊妹，你願意為上帝放低幾多？你願意為上帝俾我哋嘅使命付出幾多？到我真係開始呢個留翻下次再講，因為係啦，時間差唔多。我有係啦，咁因為仲有好多，係啦，禮拜六再講，小組再講，但係好重要嘅弟兄姊妹，你信唔信上帝係揀選我哋？當你相信嘅時候，你願意為上帝擺出幾多？記得今日嘅重點係乜嘢嘛？應用，唔係口講，實際行動上面，你願意做幾多？我考我 A level 嘅時候，我真係擺出我嘅所有時間。考緊試嘅，你願意擺出幾多？到我讀緊中學嘅時候，我喺學校裏面都係得我自己一個基督徒。但係嗰陣時候咧，有一個321禱告活動，我哋就喺3月21號，我哋就喺我哋自己嘅學校報道。雖然得我一個，我仍然選擇去報道。當然嗰陣時候我都帶咗啲人翻嚟，但係最後佢哋都走咗，因為我唔識得點樣去跟住，唔識點樣。但弟兄姊妹，你願唔願意俾上帝去使用？同樣好搭馬嗰啲，好搭馬嗰啲，學校裏面咁搭馬嗰啲，嗱，學校嗰啲咁搭馬嗰啲，有盤嗰啲，唔係淨係自己一個孤身上路，好似保羅，好似展友咁嘅。你相唔相信上帝要使用你哋反轉成間學校？上帝話要使用你哋每一個。所以我想我哋呢個時間，我哋企起身，我哋去禱告。